餐煮乜餸？滷水豬頭肉。呢兩個豬頭肉呢，我已經叫店主幫我燒咗毛㗎喇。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片。我係用呢啲現成嘅滷水包2個，你都可以自行調配呢啲滷水料嘅。影片下邊會有詳細嘅食譜。我哋將呢啲豬頭肉略為切開沖洗，俾啲薑啦、蔥啦，同埋紹酒，出水5分鐘。刮乾淨出個水嘅豬頭肉。呢個豬嘅鼻哥窿呢，我哋用把刀刮一刮佢，因為裏邊都藏咗好多污糟嘢嘅。口腔裏邊會有啲白色嘅膜嘅，我哋用把刀刮乾淨。用一個大煲啦，加浸過豬頭肉嘅水，加入薑片、蔥、生抽120毫升、老抽60毫升、紹酒30毫升，適量嘅鹽，一陣滷完之後呢，再試味調整。滷水包啦，冰糖80克，鹹味甜味滷完之後可以再調整。我哋小火滷佢45分鐘。試一試嗰個腍度係咪你想要嗰個腍度？試一試個鹹味同埋甜味，如果一切都理想呢，可以熄火焗佢半個鐘。如果你有時間嘅話呢，可以熄咗火之後浸佢3個鐘就更入味。淋返啲滷水汁落去就搞掂㗎啦！呢個餸係咪好易做呢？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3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3見。